10個孫啊，開心死咯！我冇咁多身家分俾佢嘅大佬。有冇見過呢啲芋頭咁啊？黐埋晒噶喎，變種噶。唉，你冇搣粉啊！人係要送俾嗰啲單月壽啊嘛。哦，好意頭。我同你擒翻轉啦，姨唔好意思啦。原來咧鄉下咧有種即係風俗啊，啲芋頭咧專買啲芋頭仔啊，黐埋晒啊，送俾啲仔女㗎。啲餅你係送過佢。哦，一啲餅俾你食，你係送翻去呢啲俾個仔女。嗱，只一買㗎。哦，有仔有乸嘛。有仔有乸喎。咁我買過啊，點搞啊？我送俾個女咯喎。個女又拎同入餅俾你，你又要拎買個碌柚買佢俾個女，又要封記得拿利是。我個女人呢我就溫記紅啊。哦，我女嫁咗，我就買抽俾佢。仔生啊，冇食啊，講芋頭啊嘛，唔係講係嘅。我個青牙仔係一對薑，一對蔗，一對芋頭。哦，咁你有冇放到咧？我生咗2個仔，我夠噶啦。係講啊，真係㗎。哦，我作為一個廣州人咧，我第一次聽呢個啫。佢啲風俗細節一定要放一對薑，一對蔗，一對芋頭，放喺個長牙底度。係。咁我就送俾個女咯喎，我女嫁咗噶咯喎。嫁咗都得㗎。啊，你睇下喂，呢一黐埋晒㗎，有仔有乸。係啊，連仔帶乸啊嘛。哦，連仔帶乸，要佢生多啲。而家又唔使生。啊，發達啦！咁啊，你點樣種翻嚟㗎？一個嚟就得㗎啦，種一個你又生。係啊，即係種一個就生到滿晒㗎啦。即係等於呢個大人啊，生到成個家族咁多。呢個乸，一個乸，一啲仔女搣晒開你啦。哦，我哋啊嗱啱嫁個女啦，咁我就俾抽佢啦，生翻幾個孫翻嚟俾我咯，好冇啊？好喎。咁你成日送嘢俾人哋嗰啲生咗孫有冇人揾你啊？有喎。得咗㗎啦，個長牙底度咁我你又發達㗎啦，係咪？窗口度啊。牆頭嗰度。咁啊，仲發個霍英東。霍英東啊，你唔好話，我哋有孫有女一對。係啊，有仔有女亦發嘅啦。帶翻你翻嚟。希望嗰啲生仔女共分翻你哦。一路帶翻嚟咁啊，咁歡喜婆婆咁啊。希望佢咧生多啲呢啲慈姑定翻嚟啊！一抽二恩大餐話婆婆咁啊！咁樣食嗰陣時有冇講究啊？即係我乾晒水啊，放檔嗰係咪要嚟攞嚟食咗佢？嗱，過15係得㗎啦。過咗閉15就食得啦，係咪？你睇1、2、3，哇，成10個㗎咧，10個孫啊，開心死咯！我冇咁多身家分俾佢嘅大佬，咁我諗住啊聽話乜都有，唔聽話都有層樓啦。清，咁買2嚿靚啲薑咯，1嚿就得㗎啦嘛。佢話一對喎。佢話一對啊。阿叔話。呢2嚿細嚿啦，嗱，多子多孫啊！擺到過咗8、20啊，攞出嚟食咗佢就得㗎啦。係啊。 18，俾個20蚊你啦。好啦。嗱，俾個20蚊你啦嚇，成交。嗱，女啊，你記得回翻個餅俾我，冇餅都唔緊要啊，回翻幾個孫翻嚟俾我就得㗎啦。聽話乜都有啊，唔聽話都有層樓啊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擔遮。